小姐，揾你啊！見你一個人咁悶，咁你都係得一個啫，咪啱咯。今晚元宵，咪大家陪下大家咯。俾多杯啊！喂，嚟。我唔係諗住嚟陪你過元宵嘅喎，不過突然之間記起喬姨話過今日係你嘅生日，嗱，送俾你㗎。多謝你。你唔好太感動喎，如果唔係會嚇親我㗎。咁嘅日子都記得，我點可以唔感動啊？元宵節生日咁特別，點會唔記得啊？以前每年嘅今日，喬姨都會買好多酒菜，仲喺度飲天光。每逢佳節倍思親，到而家我已經冇晒親人。嚟啊！我哋為喬姨飲一杯。係啦，有咩生日願望啊？我有2個生日願望。第一樣，我想見一個人，不過唔會實現。第二個，我要做一件事，呢樣嘢一定會實現。咁咪幾好咯？咁你咧？我都有2個願望㗎，或者你可以當佢係一個嘅，不過1個又好，2個又好啦。我諗都好難實現。咁我好彩過你喎，我起碼有1半機會。咁咪唔應該成日苦瓜乾咁嘅口面咯。誒，你唔係喺孤兒院大嘅咩？點解你會知道自己係元宵節生日㗎？遲啲有機會話你知啦。唔好意思啊，今日心情麻麻地，唔會悶親你係嘛？唔會，我都係諗住嚟送隻紅雞蛋俾你嘅啫嘛。誒，仲暖暖地㗎，我啱啱先煮嘅。我唔阻你啦，我都係走先。你又做下好心收留我妹妹啦。我哋鄉下發生水災，差啲浸死啊！佢又未揾到歸宿喎，一個人孤苦伶仃，好可憐噶。二老爺求下你啊，我哋做牛做馬都冇所謂噶。好啦好啦，阿英你安排啦。多謝二老爺，快啲多謝二老爺啦。多謝二老爺。你叫咩名啊？我叫小芬。二老爺，小芬啊，二老爺會好錫你噶吓。開門啊！開門啊！做咩啊？走啦走啦！呢度唔係你嘅地方啊！走啊！走啊！快啲走啊！走啊！好多人都有嘅。二老爺，嗰個始終都係你孫家嘅血脈嚟啊！孫家嘅血脈只有一個，嗰個係秀峰。小芬，你唔好指意有咩名分啊！二老爺俾你嗰啲錢，夠你哋2個人平平安安過一世噶啦。你走啦，瑩姐，你叫我走去邊啊？你走得越遠越好，唔好再翻嚟啦。
條數好似唔係好啱喎，之前我同舒兒奶奶講過㗎。舅母叫我同你講聲，數簿上嘅銀碼就係佢老人家嘅決定。我就當刀仔可以鋸大樹，咁你都要衡量下把刀仔有幾利。咁少嘅數目，不如留翻嚟請人飲茶。股票話晒都係一種投機嘅買賣，佢老人家做慣咗穩打穩紮嘅生意，我睇都係。世界變得好快㗎，咁穩陣點得世間財啊！我3杯嘢。總言之，如果你想同孫家做生意嘅，咁細嘅數目我冇興趣，時間好寶貴。你睇下呢種人啊，3分顏色就上大紅，根本佢就係大紅咧。嚟食啲嘢先啦。啲咁細眉細眼嘅嘢，我食唔慣。莊玲，你同我咁熟，我先同你講，呢一筆錢咁大，你唔怪得我姑姐有顧忌嘅喎。你仲未了解佢，佢係一個睇乜嘢都唔及得上錢咁重要嘅人，所以你都係小心啲，唔好太過心急。你睇下，知唔知點解佢用一個咁大嘅蒸籠嚟裝晒啲點心啊？而唔係客人要一碟，佢哋就攞一碟出嚟。咁點解唔一次過攞出嚟，仲要一次一次咁攞咧？真係幾麻煩嘅。咪就係咯。咁講快，你想賺一大筆錢之後就走人？如果你真係中意喺街邊擺個檔，然之後每日攞嗰1個幾毫嚟生活嘅話，咁我都冇辦法。你咁樣就唔可以翻轉頭噶咯喎！你有咗呢筆錢之後，你認為仲需要翻孫家咩？你咁講都有啲道理嘅，都係等我諗下先再講啦。係啦，聽講你喺度揾緊你嘅手下喎，係咪啊？使唔使我幫下手啊？揾個人好簡單啫，唔使勞煩學少你啦。咁隨便你啦。好啦，咁我走先啦。咦，咁啱嘅？係咯，咁啱嘅，真係咁啱？真係好教好啦，冇乜所謂啫。咁啊係，你講嘢我都分唔出邊句真邊句假嘅。如果太認真嘅，咪自尋煩惱咯嗬。喂，喂，當街當巷，你咪拉手拉腳先得㗎。唔係真係嬲啊嘛？真又好，假又好啦，有乜所謂啫嗬？哦，冇，頭先啱啱飲完茶，跟住又咁啱見到咗報館，咁所以而家就嚟睇下咩事咯。我想試下登報紙，睇下搵唔搵得翻我阿媽啫嘛。都死咗咁多年啦，生死未卜，都好渺茫嘅。你究竟知我幾多嘢？條姨有同我提過你啲嘢，我仲知道你阿媽累得你好慘，點解你仲要搵佢翻嚟？係咪佢累我都好咧？佢始終都係我阿媽，一世人得一個㗎咋，而且佢都唔想嘅。仲有啊，其實要憎一個人咧，到頭嚟蝕底嗰個係自己。你越憎佢咧，你個心揦得越緊，你就越唔開心。咁有咩意思啫？人生短短幾十年啊，點解唔俾自己開心心咁過？每一個人都有做錯嘢噶啦，唔通你冇咩？有，不過我唔會要求人哋原諒我，自己做得錯嘅嘢，就要將佢承擔。咁你有冇試過原諒一個人啊？有機會嘅，試下寬恕人嘅滋味啊！
幾好噶，唔陪得你啦，天柱等我上堂噶，走啦。張大哥，揾咗你半日啦。你個反骨仔！反骨仔！反骨仔！有錢！老婆死！你做咩捉住佢啊？收聲！張先生，求下你，求你，俾次機會我，俾次機會我，放過我啦，大哥！放過你？你明知嗰個人啊係大哥嘅死對頭，你為咗賺雞碎咁多錢就出賣咗大哥，你呢次唔止害到大哥冇咗成批貨，仲累死兩個兄弟。你問啊？你問班兄弟肯唔肯放過你啊？你放手我個仔啊！大哥求你放過阿成啊！大哥，要湯要殺隨便你，但係我求你，你放我老婆同個仔啦！如果你肯斬自己嘅頭落嚟嘅，我哋就放咗佢哋。阿成，打開佢對手。冇阿成，冇啊！停手！放咗佢。同我有咁遠走咁遠，以後唔好再俾我見到你。大哥，點解啊？我想試下寬恕人嘅滋味係點啫。捉咗你！你肯放過我，你會對我咁好咩？我跟咗你咁多年啦，你係心狠手辣，有仇必報㗎。你會折磨死我哋㗎。都係要死啊！不如同你一齊死！哎呦喂！就算我俾個機會你，你都未必感激我啦。你冇事嘛？飲醉酒啊？你唔係好飲得嘅咩？有心事啊？我有問題想問你。問啊！老師唔怕答問題嘅。我想你話我知，寬恕人究竟係咩感覺？好似將你膊頭上面一嚿好大嘅石頭放咗落嚟，然後好輕鬆咁吸翻啖氣咯。如果對方害死你親人，咁你會唔會寬恕佢？你個學生啲問題都幾難答噶。如果真係咁噶，我都唔知我係咪真係可以寬恕佢。不過我會盡量去說服我自己嘅，唯有咁先係可以解決嘅方法。唔通報仇啊？唔係咁可以點啊？解決得到咩？報到仇係咪就可以將你心裏邊嗰種恨意消除？係咪可以翻返去悲劇未發生之前？要不擇手段咁去報仇，就算俾你成功咁又點？你可能要變成一個連你自己都唔中意嘅人，咁咪仲痛苦？你講得真係瀟灑。我問你，如果係我害到你幫人生仔，之後仲要骨肉分離，你會唔會原諒我？我答唔到你，我真係答唔到你。呢幾年嚟，其實我一路學緊點樣唔去憎一個人，就好似飲酒咁咯。去愛一個人，
就等於將你嘅支酒同人哋一齊分享，幾開心。但係要去憎一個人，就好似要將支酒打爛，一拍兩散，大家都冇得飲，咁樣開心咩？斟杯酒俾人係一件好簡單嘅事，但係要打爛樽酒就要好用力，唔小心咧仲會整親自己。所以要憎恨一個人，其實係好攰嘅。真係好攰。誒，老闆，你醒啦？你冇事啊嘛？你送我翻嚟啊？唔係，係姚姑娘送你翻嚟嘅。佢嚟搵我，叫我睇住你。佢仲話老闆你嘅酒量好差。啊，呢個樽佢叫我俾你嘅。如果再有唔開心噶，隨時搵我傾偈啊。不過有條件嘅喎，先要罰抄100次。我以後不再飲醉酒。